爸爸同埋媽咪會離婚。嚇？你哋唔係想趁彩虹村就拆扮離婚玩分戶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離咗婚咪一個家庭變兩個，咁到時屋又好賠償又好，都係 double 咯。咁發達啊！咁我養埋老虎啦，好啊！係我哋唔係假離婚，我哋係而係我哋會爸爸媽媽已經有問題一段時間㗎啦，我哋覺得分開對大家都會好啲。但我哋會成日翻嚟睇你哋，我哋一樣係你哋嘅父母，呢一樣嘢永遠都唔會變。真係有一啲問題，咩問題啊？唔係咁容易講得清楚嘅。總之你哋會過翻平時嘅生活，繼續喺度住，你哋會一樣咁正常咁樣過，只係遲啲我會搬出去咯。唔係爸爸搬，係媽咪搬。得啦，唔使拗，我搬出去，你同佢哋喺度住。我搬出去，唔會係你。喂，點啊？我冇話同意喎。總之嚟緊下個禮拜六，我哋就已經約咗上去律師樓嗰度搞手續㗎啦。即係而家叫通知聲咁啊？咩都唔使講㗎？喂，即係如果有日突然話我結婚啦，然後又有日突然話我離婚啦，咁樣得唔得啊？有冇當過我哋屋企人啊？咩意思啊？你哋唔講就算，黐線。家姐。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.tv 免費重溫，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。